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近排好 hot topic 咧，12蚊店出咗呢一個 gel nail 光療夾喎。喺 Nico 嘅幫忙之下咧，我就買到呢兩個色啦 ，Turquoise 35號同埋呢個38號嘅 Yellow Green。咁我一望咧就覺得，咦，呢兩個咪就係怪獸公司毛毛同大眼仔嗰個代表色咯咁樣。咁所以亦都接住就嚟 Halloween 啦，咁我就畫咗一個怪獸公司嘅簡單美甲。呢個畫法真係好簡單嘅啫，連手殘黨都可以做到嘅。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畫呢一個美甲啦。所要用到嘅用具咧，只需要係一支嘅點珠筆，12蚊店都會有得賣嘅。咁同埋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我用完呢兩支12蚊店出嘅 gel nail 之後嘅一啲少少感想，同埋我推唔推薦俾大家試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入正題啦。咁第一隻咧，我哋畫咗阿毛毛先嘅。毛毛打底咧，我哋會用呢一個綠松石嘅顏色，係35號嘅 Turquoise。咁打底都係慢慢均勻地擦滿一層啦。咁而家我用假指甲就可以咁轉嚟轉去啦。如果大家用上自己真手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斜斜地掂住近指緣嘅地方，推上去。再掃返落嚟，慢慢輕力多次咁樣去掃，咁出嚟個效果咧就會均勻啲，同埋嗰個邊位嗰個弧度就會靚啲啦。好，咁搽咗一層之後咧，我哋就照燈。好啦，照咗30秒，呢個係照咗一層嘅效果啦。咁然後因為打底咧，通常我哋都會薄搽2層嘅，咁所以咧就用返同一個方法，薄薄地掃上第2層。好，咁搽好咗啦，第2層都，咁我哋又照燈咯喎。照完燈之後咧，呢個就係搽咗2次嘅效果。咁佢個顏色都幾實同埋幾飽滿嘅。咁畫毛毛啊，我哋就需要用到幾個顏色啦。咁包括最普遍嘅白色啦、黑色啦。咁呢個咧係我用佢本身嗰個綠松石嘅顏色，加咗少少嘅黑色溝出嚟嘅一個灰藍色，同埋仲有一個紫色。咁毛毛因為佢個鼻同埋頭眉都係少少深藍灰咁樣噶嘛。咁所以咧，我就會先點咗最中間個鼻嘅位置，係啦。咁就喺中間點個圓圈之後咧，左右少少喐動，咁就會畫出一個扁扁地嘅橢圓形啦。大家見唔見到？扁扁地嘅橢圓形。咁然後我哋就點呢個白色，喺上少少嘅地方就畫2個大圓圈，咁就係隻眼嚟嘅。咁畫圓圈嘅方法咧，好簡單，都係先喺中間點一點，然後一路咁樣兜圈，擴大你個圓形。咁因為個灰色係未照燈噶嘛，咁就小心啲唔好掂到佢啦。如果唔係2個色就會撈埋一齊噶啦。咁唔夠圓嘅地方咧，就可以咁樣用輕點嘅方式點返圓佢。好，咁另一隻眼都係啦，先點中間。然後兜圈，好，咁兜完之後咧，就2個白色嘅眼珠就出咗嚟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再用黑色畫佢個嘴。咁嘴咧就喺大概眼對落嘅地方開始啦，畫一條弧線出嚟。然後咧，再用返呢個灰色。喺眼上少少個位咧，斜斜地畫2條眉毛，因為毛毛個樣都係比較可愛 feel 啲，咁所以個眉毛咧就會係斜向落嘅。呢邊都係，咁2邊唔使太對稱嘅，因為呢個係一個
Q 版公仔呢，反而太過對稱燈情就唔可愛啦。咁畫完兩條斜斜哋嘅眉毛呢，我哋就先照一次燈先。嗱，照好咗呢，我哋就繼續畫埋少少 details。咁首先就係眼珠嘅位置要點翻粒眼珠俾佢啦。因為 Q 版可愛啲呢，我就會想點向上嘅，大概係白色左上方嘅位點兩個圓形，然後再加翻兩隻牙仔俾佢。咁牙嘅方法呢都係啦，喺個嘴下面點兩點先，點咗兩個圓形之後呢，我哋就用翻呢支棒棒啦，慢慢輕力咁樣剔一下向下，剔嘅時候呢，就有少少慢慢拎起支筆嘅感覺，咁就會拉出一個尖尖地嘅角出嚟，咁就會似翻兩隻牙。見唔見到？好，咁整咗兩隻牙之後呢，我覺得個嘴好似加翻少少，好似一個面珠燈咁俾佢會可愛啲。咁我呢度再加多一條黑色線啦。咁最後亦都係畫龍點睛嘅位呢，就係毛毛會有啲紫色嘅波點噶嘛。咁我哋就用紫色呢，喺佢塊面側邊畫一啲圓圈出嚟。都係用翻呢個圓形嘅棒棒咁樣兜圈咁樣畫啦。下巴都係畫翻個圓形啦。咁嗰啲波點就隨意得㗎啦，不過唔好太多，如果咪就會遮咗佢樣啦。同埋啲大細有翻少少唔同呢，望落去就會自然啲啦。咁畫好咗啲波點，我哋又再照燈。照完之後呢，我哋上埋個封層。好，Top Coat 都照咗60秒之後呢，呢個就係完成品嘅毛毛啦。咁接住落嚟呢，我哋就畫大眼仔啦。咁大眼仔呢，我就先用咗一個奶白色打底，然後畫一個圓圓地嘅大眼仔下邊呢，咁佢個輪廓會更加突出，更加明顯見到嘅。咁大眼仔會用到嘅就係呢一個38號色嘅 Yellow Green， 指甲嘅下半部分約莫一半度就會掃上呢一個綠色，嗰邊位就唔使咁在意住嘅，因為陣間我哋都會再將佢搓翻圓，大概一半度啦。咁可以稍微厚少少嘅。好，咁油咗之後呢，我哋就用翻嗰個點珠筆圓形，咁就將佢拉到去呢個大概中間高少少嘅位先啦。咁就推上去，唔夠嘅話就可以再點多啲。咁其實同頭先畫毛毛嗰啲波點一樣嘅啫，不過呢個範圍就大啲。咁我哋都係順住一個圓形咁樣啦，打圈啦，用呢啲方法呢，令到佢嗰個頂部可以圓啲。好，咁係會花啲時間嘅，不過慢慢推呢，佢都會推到一個糊糊地嘅線條出嚟啦。咁 OK 之後呢，我哋就照一次燈先。好，照完燈啦，話明大眼仔嘛，佢最突出嘅輪廓梗係佢嗰隻圓碌碌嘅大眼啦。咁我哋就喺綠色呢個範圍嘅中間度呢，開始點開佢，畫翻一個圓碌碌嘅大眼俾佢，少量多次咁點啦。咁嗰個畫錯嘅機會就低啲啦。唔夠圓嘅地方，又係用點嘅方式點開佢。好，咁畫咗個圓形之後呢，我哋就順便畫埋隻角先。咁角我會用翻呢個藍灰色啦，咁咪方便啊嘛。咁呢，就先喺你想要隻角大概側邊啲嘅位置啦。咁我喺隻眼嘅側邊嘅，我就先喺佢頭頂咁樣點咗個灰色先，然後呢，就好似頭先畫牙咁樣啦，輕輕剔上去，咁個三角形就會出咗嚟噶啦。
咁呢邊都一樣啦，喺隻眼嘅側邊啦，點咗一點先，然後再向上剔。畫嘅時候有時就比對下左右啦。咁雖然都係啦，因為 Q 版嘅關係咧，其實就唔使話好市正，完全一樣嘅。不過就大概個大細唔好爭太遠咁樣啦。好，咁就畫咗兩個三角形喺頭頂，做兩隻角啦。咁我哋又照一次燈咯。好，咁照完燈之後咧，我哋就畫翻個大眼珠俾佢啦。咁因為大眼仔嘛，咁佢隻眼都係 bling bling 可愛啲嘅，咁所以咧個眼珠都會大啲。係啦，咁 keep 住都係用打圈嘅方式去畫大佢咧，咁出嚟就會係一個類圓形嘅啦。好，幾經辛苦咧，終於畫咗個黑色嘅大圓形出嚟啦。咁我哋又再照燈。咁因為想佢隻眼冰冰啲啦，咁我哋都會再點翻一點嘅瞳孔俾佢嘅，等佢望落去隻眼好似水汪汪可愛啲咁。咁只要點一點白色就得噶啦。咁上埋風層照咗60秒之後咧，咁大眼仔都完成咗啦。好，咁美甲就畫完啦，而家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用完呢兩支12蚊店出嘅 gel nail 有咩感想啦。第一點亦都係最明顯嘅就係佢真係好平嘅，因為佢12蚊一支，咁佢個容量大概係3ml多少少咁樣，除翻開咧都會比起平時出面買一支 soft gel 咧平一半有多嘅。咁另外咧，佢個色差都比我想象中低好多。你見到佢樽身上面呢一個藍色咧，其實同實際油出嚟毛毛身上面呢個藍色咧，我覺得幾乎係冇乜色差嘅。咁綠色呢個亦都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顏色表現都比我想象中好貼近佢即係展示出嚟嗰個顏色，同埋因為樽身上面見到嗰個顏色咧，喺你用起上嚟就會方便好多咯。仲有另一個優點咧，就係佢擰開咗嗰個 soft gel 咧，嗰個味道係比我之前用過嘅其他甲油膠更加輕嘅。我覺得一般日系嗰啲 soft gel 都係呢一方面做得幾好。佢係咪有害有毒我就唔敢講啦，因為可能都係一啲比較科學範疇嘅嘢。咁但係起碼我用起上嚟咧，唔會聞到佢嗰個味嘅，除非我真係將個鼻控到好埋個樽嗰度咧，先會聞到少少嘅啫。但係咧有3個 point 咧，我就唔敢講話係優點定缺點，啱用嘅人就會係優點咯。第一咧就係佢嗰個流動性咧係比較低嘅，比起我之前用過一啲其他嘅日本牌子啦，或者喺淘寶買嗰啲 soft gel 咧，佢塗出嚟咧係比較結嘅。你見我而家喺個樽度咁樣揩咧，佢都會有少少拉絲黏起嚟嘅。結身好處咧就係，如果你搽上真係自己指甲度嘅時候咧，佢冇咁容易流落側邊啲指罅或者係後面邊緣嘅位。咁對於新手嚟講就會比較友好啦。咁但係相對地咧，如果你想用佢嚟做一啲漸變色啊或者暈染，即係撈埋一齊好似雲石嗰啲花紋咧，就會比較難啦。另一樣咧就係佢油上去咧嗰個顏色飽和度係好高嘅，即係相對就係頭先講話想做漸變會難少少啦。同埋佢油出嚟嗰個浮膠都會比較多。咁好似我呢啲如果淨係由一個單色正色再上 top coat 嘅，就梗係冇乜問題啦。但係如果你想畫彩繪嘅話咧，就最好搽完呢個底色之後抹一抹咗面嗰啲浮膠先再畫咧，就冇咁容易化開咯。最後一樣就係頭先提過，佢只係得3ml多啲嘅容量啦，相對係真係比較少嘅。但係如果淨係自己畫下嘅話咧，其實3ml都絕對好足夠噶啦。一支甲油膠其實真係好少可會用得晒。佢嘅容量少就比較適合一啲個人玩家啦，咁所以總括而言咧，我覺得佢對於新手嚟講咧，真係超級友好嘅。你可以買多幾個色翻去試啦，同埋佢亦都冇咁容易流開去啲邊位咧，咁新手要練習嘅時候都會好啲咯。不過亦都因為頭先提過佢比較結身啦，咁所以新手油嘅時候咧，要記住盡量搽嘅時候咧 hold 住你嗰個力度要平均，同埋少量多次咁慢慢油。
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會中間起啲一粒粒嘅小氣泡嘅。咁呢個就係我嘅少少建議啦。咁其實我自己用完咧，我都真係幾中意呢個 product 嘅。我個 friend 都係啦，即係幫我買嘅 Nico 咧，佢都超級喜愛同埋立志想買齊晒佢暫時出咗嘅40個色咁樣。咁但係我所知而家都真係幾難買，好多人周圍撲好多間12蚊店都即係好多時都撲空啊，或者淨係得翻1-2個色咁樣。咁我自己除咗中意佢呢2個之外咧，其實我更加特別期待可以試用到佢個 top coat 同埋 base coat，因為通常呢一啲功能性透明嘅膠咧，嗰個臭味係會比較大嘅。頭先講啦，試完呢2支之後咧，佢嗰個味道真係好淡，咁所以我都幾期待有機會可以試到佢個 top coat 同埋 base coat嘅話，就會更加正啦。好，咁以上就係今日想分享嘅嘢，希望大家聽完覺得有幫助啦。咁如果你覺得我講嘅嘢都幾有參考價值嘅，希望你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另外就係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咁我下一次再出片咧，system 就會通知你㗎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